各位弟兄姊妹早晨，代表國際差傳協會同大家係問安。多謝梁牧師嗰個邀請。今日咧，我哋同大家咧就係開始一個新嘅系列，叫做拿去憂慮的供應。我負責嘅咧係第一講，就係叫做捨下地上種種嘅財寶。既然呢一個系列咧就係講及到係憂慮啦，我哋首先咧就睇下究竟一般人有啲咩嘅憂慮先嚇。每一年咧就係有一間嘅調查嘅公司叫做 Ipsos，佢就係喺30個國家就訪問總共23,700個人，就問佢究竟佢哋憂慮啲咩嘢咧？咁喺舊年嘅7月翻嚟嗰個最大頭嗰5樣嘢，佢哋嗰個憂慮咧就係第一，犯罪同埋暴力；第二，通貨膨脹inflation；第三就係貧窮，社會唔公平；第四就係失業；第五就係金融同埋政治嘅腐敗。咁如果你係講及到就算第一樣啦，犯罪同埋暴力，譬如咧就係呢個搶劫啊，呢個嚟到都係用暴力嚟到係想攞到啲錢。咁你會睇得到咧，就係實在5樣嘢咧，都係同錢係有關嘅。咁難怪啦，舊年係呢個香港經濟日報啦，就係咁樣報導，佢話有70%嘅人咧就係有金錢嗰個嘅焦慮。無論你賺錢係幾多，都有人咧就係覺得係朝不保夕，仍然都係憂柴憂米嘅。咁不過既然咧呢個系列咧就講及到係捨下地上種種嘅財寶，我亦都要同大家睇下，除咗金錢之外，有啲乜嘢嘅財寶啊？咁如果你問一啲人，你一生人你係追求啲咩嘢咧？咁樣好多人咧就會同你咁講，佢話功名利祿。功名咧就係當然就係名譽地位啦。佢一個高官厚職出晒名嘅。咁利祿亦都係錢財啦嚇。咁或者另外有啲人咧就係講及到會人生四界，邊四界咧？咁樣有句俗語係咁講：酒色財氣四道牆，人人都在裡面藏。咁不過咧因為今日指定嗰個經文咧就喺馬太第呢個6章嗰度咧，就係講及到天上地上嗰個財寶嘅。咁所以咧，我都係要同大家係講翻下呢個財寶啦。不過要知道除咗財物之外，仲有其餘嘅呢個酒色財氣，大家係追求嘅。好啦，咁有啲人咧就會話俾我哋聽，錢實在咧就唔係萬能嘅，但係冇錢咧就係萬萬不能。咁另外有啲人都話，錢就根本就唔係問題，問題就係冇錢。咁所以咧，佢哋話建議解決嗰個方法咧，就係盡量賺多啲錢咧，越多越好。因為咧冇錢就係樣樣嘢都冇得傾噶啦。另外有啲人咧，亦都會點出就係話，錢實在係中性嘅，錢只不過係一個工具，係睇下嗰個人係點樣用嗰啲錢嘅啫。佢哋話咧，就錢就唔係萬惡之源，或者係萬惡之根。咁佢哋建議咧就話窮冇錢先至係萬惡之源、萬惡之根。咁只不過係啱咗係一半嚇。因為咧，就算你係窮啦，你都可以係好忠忠直直做一個好人嘅。同埋聖經一早就已經話咗俾我哋聽啦，貪財係萬惡之根。呢個喺提摩太前書第6章第10節，有人貪戀錢財，就被引誘離了真道，用許多愁苦把自己刺透了。
嗱，咁所以咧，解決嗰個方法咧，就唔係賺多啲錢，因為賺多啲錢咧，就完全冇解決到呢個貪呢個咁嘅問題。咁有啲咩嘅處理方法咧？我哋翻嚟今日嗰個經文啊，嗰個今日嗰個大綱非常之簡單，我會同大家係睇3點嘅啫。第一就係兩種嘅財寶。呢個係講及到究竟呢兩個財寶係乜嘢咧？咁樣跟住就係兩種眼睛，兩個唔同嗰個睇法，兩個嘅心態。第三就係兩個主人。究竟歸根究底嗰個關鍵所在係乜嘢？咁啊睇咗係第一樣先啦。主就係喺馬太第6章第19、20節俾咗我哋兩個吩咐。佢話不要為自己積攢財寶在地上，地上有蟲子咬，能受壞，也有賊挖掘窿來偷。只要積攢財寶在天上，天上沒有蟲子咬，不能受壞，也沒有賊挖掘窿來偷。兩個財寶，一個喺地上，一個喺天上。一個咧就係千祈唔好係專心喺嗰度。另呢個係唔好專心地上嘅財寶。只要相反嚟到講，一定就係要專注係天上邊嗰個財寶。咁由佢就解釋係點解啦。因為佢話地上嗰個財寶咧就係有蟲子咬，因為係會地上嗰個財寶咧就係會係敗壞嘅。舊陣時嗰啲人係點樣衡量佢哋有冇錢咧？咁樣第一就係通常咧就係用佢有幾多嘅穀啊，越多嘅儲儲埋埋好多嘅糧餉，好多嘅穀就係越係有錢。咁啊，跟住第二咧就係佢有幾多嘅牲畜啦，有幾多羊啊、牛啊，有幾多駱駝啊，有幾多馬，越多就係越有錢。第三就係有幾多地。咁當然啦，越多地你就可以越種更加多嘅穀，或者係養更加多嘅牲畜。第四咧就係有幾多金同埋銀。咁亦都係包括埋咧衣服在內嘅喎。點解咧咁樣？因為舊陣時嗰啲人咧，絕大部分咧都係做勞工嘅，咁啊都係着啲工作嘅衣服。只有你係有錢，你先至可以咧就係請人嚟到幫你做呢啲粗重嘢，你自己咧就可以着靚衫。所以如果你着一啲嘅好靚嘅衣服咧，可以表明到你嗰個身份啊。舊陣時啲人一樣都係同而家係咁樣，係先敬羅衣後敬人嘅。咁甚至聖經裏邊咧都有唔同嘅例嘅。譬如第一個例係約書亞記第7章。咁嗰陣時咧，以色列咧就係同呢個攻打耶利哥，打贏咗就係好多嘅戰勝品。其中一個以色列人咧，亞干，佢睇見咧就係除咗嗰啲金銀之外，佢貪心偷咗一啲。咁啊，佢亦都睇見啊有一個嘅一件嘅示拿嘅衣服啊，一個 Shiner 嘅嗰件衫，嗰個 clothing 好靚嘅。咁佢貪心就偷咗，自己收埋咗。點不知咧就係闖咗禍啦，令到佢哋咧攻打艾城嗰陣時咧，就係俾人哋打到一敗塗地。另外一個個案咧就係呢個亞蘭王有一個嘅元帥叫做乃曼好打得㗎。咁但係咧佢咧就係生咗大麻風。佢嗰個侍女咧就話俾佢聽，佢話如果你能夠去撒瑪利亞係揾嗰個先知咧，就可以醫到你啦。咁乃曼當然係想醫好自己嗰個病啦，所以佢咧就係申請咗同亞蘭王就係帶咗啲金銀同埋咧就係呢個好衣裳係10套，帶咗10套靚衫去做見面禮。佢識得唔好係空手去啊。咁啊，無論係穀也好，或者係衣裳也好啦，都可以俾蟲咧
嚟到係蛀嘅，俾蟲嚟到係咬嘅。我記得啦，我年青嗰陣時咧喺香港住啦，咁做學生嗰陣時咧，嗰啲衫擺喺嗰啲櫃桶啊、衣櫃嗰度咧，都有好多嘅擺好多樟腦丸啊，或者係啲臭丸，就係防止唔俾嗰啲蟲嚟到係蛀嘅。咁除咗係蟲蛀之外咧，就係亦都係會鏽壞嘅。嗱，舊陣時嗰啲人咧就冇係呢個保險箱嘅，咁佢哋嗰啲財寶啲金銀係收埋喺邊度地方咧？就係埋喺地下咯。甚至係主喺馬太福音第13章講及到嗰啲譬喻嗰陣時咧，都曾有一個係咁講，佢話天國好像寶貝藏在地裏。嗱，如果你係埋啲金喺個地下嗰度咧，就唔會生鏽嘅。但係如果你係一啲銀幣咧，就會係當佢氧化嗰陣時咧，就會變黑嘅。如果你係啲銅幣咧，亦都會咧就係有啲銅綠啊，會變青色嘅。咁仲有咧就係呢個生鏽呢個字咧，實在喺希臘嘅新約嗰呢個字個原本嗰個意思咧，就係廣闊一啲嘅，就唔係淨係指生鏽咁簡單，係指係呢個侵蝕啊 corrosion。咁總之嚟到講咧，就係呢個，如果你係銀呢個銅啊，都係會係呢個會呢個生鏽嘅，會 oxidize 嘅。難怪咧，雅各書第5章第2節就係咁講：你們的財物腐爛了，你們的衣服被蟲子蛀了，你們的金銀都生鏽了。這鏽要證明你們的不是，又要像火一樣吞吃你們的肉。你們在這末世只知道積蓄錢財。咁當然啦，而家嚟到講啦，我哋就係唔係用谷用衫嚟到係衡量我哋自己嗰個有幾多錢啊。咁而家啲人咧就係主要係用乜嘢咧？除咗你嗰個積儲蓄嗰個銀行嗰個存款有幾多之外咧，就係睇下你有幾多嘅股票啊、基金啊、好多債有幾多債券啊，或者咧就係有幾多嘅地產啊。咁但係咧，股票咧仍然都會係崩盤嘅。我未全時間侍奉之前咧，喺金融界咧就係工作咗有30多年。咁記得咧就係喺呢個29年前啦，1997年啦。咁曾經有一隻嘅股票喺溫哥華嗰個股市嗰度上市嘅，係一個金礦股。上市嗰陣時初咧就係得幾個仙㗎啦。嗰個股票個名叫做 BRIX。咁但係冇幾耐咧，佢傳出嚟咧就係發現佢喺印尼發現到有金礦，咁啊同埋嗰個金嗰個含量咧就係非常之高，所以咧嗰個股票一路嗰個價值係一路升，直至到咧全盛時期咧去到成加幣286蚊一股。但係點不知冇幾耐咧，就係傳出嚟嗰個消息咧，就係發覺原來咧嗰度嗰啲金咧，金礦咧唔係咁呢個咁富足嘅。因為原來咧就係嗰個地質學家佢採取嗰個樣本嗰陣時咧，喺嗰個樣本嗰度咧落咗手腳，佢將啲金粉定係佢點樣做我都唔知啦嚇，就係將嗰個 sample 咧加咗啲金嘅成分喺度，咁到嗰個化驗室嗰度驗出嚟咧，就係以為嗰個金嗰個 sample 咧就係好嗰個金個含量好高，但係原來係假嘅。咁所以咧呢個消息一爆出嚟咧，嗰個股票嗰個價錢咧即刻大跌，跌到翻落去咧得翻幾個仙啊！咁嗰陣時好多人係破產嘅。另外一個大嘅個案咧，就喺公元2000年啦。今次咧就唔係喺溫哥華呢啲細啲嘅股，係喺多倫多係有一個大嘅藍籌股。
英文名叫做Northern Telecom 或者係 Nortel，中文叫佢做北電啦嚇。嗱呢一個股票咧好犀利啊！佢全盛時期咧，佢一個股票嗰個嘅市值咧，就係相當於全呢個多倫多嘅股票證券所註冊所有嘅股票嘅總值嘅1/3，所以佢嗰個一隻股票嗰個起跌咧，就係牽動到全個股票嘅股市嘅。咁但係咧2年之後嗰個科技股係呢個崩盤啦，嗰個 bubble 係 burst 啦。咁佢嗰個價錢咧就係由加幣124蚊一股跌到落去得翻4.7毫一股，得翻係0.47%啊！咁嗰陣時亦都係好多人係呢個蝕晒大本，甚至有人係自殺添嘅。咁總之嚟到講啦，就係我哋地上邊嗰個嘅財產咧，就係唔可靠嘅。咁仲有係一樣嘢，就係主就話俾我哋聽啦，係地上嗰個財寶咧，就係有可以俾賊嚟到係偷嚟到搶嘅。最近呢幾年之內咧，喺多倫多係實在好多地方都係咁樣啦，就係有好多嘅或者係無論係偷車啊、搶車入屋係行劫甚至咧就係光天白日啦，就係喺嗰啲嘅係商場嗰度，咁或者有好幾個5、6個、7、8個嘅黑衣人蒙晒面嘅，咁揸住個錘就係衝入去嗰啲珠寶店嗰度，一入到去咧就係剝爛晒嗰啲玻璃嘅飾櫃，咁跟住咧就係攞嗰啲嘅頸鏈手鐲戒指等等，1、2分鐘之後就係即刻走人啦。咁除咗係搶劫之外咧，亦都係有好多嘅呢個詐騙啊！而家係科技係犀利到啦，人工智能咧可以係你可以收到一個電話，明明咧就係你嗰個親人或者你個朋友嗰個樣，嗰把聲都係佢講嘅説話，咁話俾你聽，佢好弊，啱啱係呢個交通意外。咁而家俾人拉住，自己叫你即刻去匯一啲錢俾佢。如果唔係咧，佢咧就係甩唔到身啦咁樣。咁用盡方法咧嚟到係偷嚟到搶你嗰啲錢。難怪咧箴言第23篇第5節都係咁講：你豈要定睛在虛無的錢財上嗎？因錢財必長翅膀，如鷹向天飛去。我哋啲錢咧。我哋就算望到實，佢都係好似生咗對翼啦，會飛走嘅。咁仲有一樣嘢咧，就係令到我哋咧地上嗰個財寶咧，我哋唔能夠係把持住好耐嘅。係乜嘢咧？就係我哋自己嗰個嘅生命。呢個咧就係主喺唔係喺馬太第6章，而係喺路加福音第12章嗰度教嘅。路加福音12章嗰度咧係講嗰個無知嗰個財主，嗰個故事咧就係有一個財主，佢嗰年咧就係大豐收，咁咧就係好多嘅穀，連佢而家現成嗰啲穀倉裝唔晒，咁佢話咁點算咧？佢話有辦法，我起一啲更加大嘅穀倉，咁咧就係收埋好多嘅糧。咁我就打跛腳，嘆世界都下半世都唔使愁啦。但係點不知神係點同佢講咧？神卻對財主說：無知的人啊，今夜必要你的靈魂，你所預備的要歸誰呢？凡為自己積財在神面前卻不富足的，也是這樣。唔知佢嗰一晚係呢個爆血管啦，定係心臟病啦？總之咧，嗰晚咧，神咧就要收翻佢嗰條命。咁佢儲儲埋埋咁多嘅呢個地上嗰個財寶咧，都係
佢自己享受唔到啦。咁我自己係主領呢個嘅安息禮拜啦，唔係咁多次，二三十次嘅啫。咁但係咧，我自己咧就從來未見過啦，喺個靈車後邊咧就係有一個拖車，咁啊就係帶住你嗰啲嘅貴重物品，你啲財寶咧就係陪葬嘅。因為提前第6章一早就已經話咗俾我哋聽，因為我們沒有帶什麼到世上來，也不能帶什麼去。我哋個個都係咧赤身而來，赤身而去，帶唔走嘅。總之係我哋如果係淨係積財寶在地上咧，就唔係一個明智之舉。仲有一樣嘢，保羅咧喺哥林多前書第3章第13節話俾我哋聽，各人的工程必然顯露，因為那日子要將它表明出來。有火發現，這火要試驗各人的工程怎樣。嗱，原來當我哋離開呢個世界嗰陣時咧，我哋一生所做嘅嘢就係要喺神面前咧，我哋要交代，咁啊就會俾火嚟到係試驗，睇下佢係咪留得住啊。如果我哋只不過咧就係積財寶在地上啦，佢哋咧就會似係草木禾秸，就會俾啲火燒咗去啊，保唔得到嘅。咁所以問翻下弟兄姊妹，究竟你係點樣用你嗰個時間，點樣係投資你嗰個生命啦？咁樣你一世人所追求嘅嘢，係咪只不過係地上邊認為寶貴嘅，定係神認為係寶貴嘅咧？你係追求你自己嗰個私欲啊，定係行神嗰個旨意咧？嗱，幾時都要係睇得清清楚楚。我哋要投資我哋個生命咧喺啲值得嘅係永恆嘅嘢嗰度。咁難怪咧，主就係教我哋咧，就係話，只要積攢財寶在天上，天上沒有蟲子咬，不能鏽壞，也沒有賊挖掘窿來偷。原來咧天上面嗰個財寶咧就冇地上嗰個財寶嘅所有嗰啲嘅缺點嘅。咁彼得都喺彼得前書第1章第4節就係咁講，佢話可以得着，不能朽壞，不能沾污，不能衰殘，為你們存留在天上的基業。天上嘅基業咧，呢個係 heavenly inheritance 啊，就係唔能夠壞嘅，唔能夠係整污糟嘅，唔能夠係呢個衰殘嘅，唔會貶值嘅。換句話嚟講咧，即係永恆嘅。咁啊，但係好有趣地咧，主咧就冇喺馬太第6章嗰度講到明究竟天上邊嗰個財寶係乜嘢，所以咧我哋要從第二啲經文嗰度嚟到睇翻下啦。咁如果你係睇呢個符類福音啦，睇翻嗰啲 Synoptic Gospels 啊，咁啊馬太第6章嗰個同講嗰樣嘢咧，係喺路加福音第12章係講同一樣嘢嘅。嗰度咧第33節係咁記載：你們要變賣所有的周濟人，為自己預備永不壞的錢囊，用不盡的財寶在天上，就是賊不能近，蟲不能蛀的地方。咁呢度咧就講及到都係天上邊嗰個財寶，又係話賊偷唔到，蟲唔會蛀嘅，咁係講同一樣嘢啦。咁佢嗰個方法咧就係話，如果你想得到呢個財寶咧，就要變賣所有嘅嚟到係周濟人。主呢個咁嘅命令咧，喺另外一段經文嗰度咧係同一個吩咐嘅，係乜嘢咧？就係主對嗰個少年財主講嗰個説話。你可以喺呢個馬太第19或者馬可第10或者路加第18都係睇到。佢對嗰個少年財主就話：你若願意做完全人，可以變賣你所有的，分給窮人，就必有財寶在天上。你還要來跟從我。如果你係想有財寶喺天嘅，你就係變賣
你而家所有嘅嚟到分俾啲窮人，嚟到係周濟人。咁就係呢個世界嗰個方法咧，就係要你係積聚，要自己立埋晒，越多越好，越快越好。但係天國嗰個係啱啱相反嘅。你如果想得到財寶喺天嘅咧，你就要將地上嗰個財寶去幫人嘅，去變賣嘅。嗱，咁當然唔係淨係睇你嗰個行動係乜嘢嚇，亦要睇埋你嗰個出發點係乜嘢。因為有啲人有錢，佢呢個冇錯，佢係做慈善啦。但係咧原來咧主要嘅原因係佢嗰個會計師話俾佢聽，哇！你要捐一啲錢可以退稅啊咁樣，或者咧佢就係想係自己係呢個出名，咁啊就係佢係捐錢起學校啊，起醫院啊，咁但係咧就一定要嗰個學校或者醫院咧就係跟翻佢嗰個名，請人哋個個都知道啊，佢係一個咁有咁大慈善家嚇。如果你嗰個心態係咁嘅咧，你就算係呢個捐咗出嚟亦都係冇用啊！嗰個關鍵最緊要嘅咧，實在就係主最尾嗰句，你就係要嚟跟從我。因為如果我哋係真真正正係跟從主嘅咧，我哋自自然然咧就會有係心嚟到係幫助人，我哋咧就唔會係好吝嗇，好係呢個斤斤計較啊等等噶啦。咁主跟住咧就係講俾我哋聽嗰個關鍵係乜嘢？佢話因為你的財寶在哪裏，你的心也在哪裏。你嗰啲你認為寶貴重要嗰啲嘢喺邊度，你嗰個心就喺嗰度。好多時咧，我哋咧就係將嗰個次序咧就係調轉咗嘅。我哋以為我哋自己係話事，我哋嗰個心喺邊度，我哋自自然然咧就會係呢個嗰個財寶咧就係會跟住去噶啦咁樣。原來唔係，原來咧係嗰啲財寶咧就係引咗我哋我哋認為邊一樣嘢係重要，我哋咧就會係跟住咧就係去想得到嗰啲嘢咧，我哋個心咧就係跟住去嗰度走噶啦。咁弟兄姊妹，究竟你係呢個嗰個心係喺邊度咧？你個心係呢個地上嗰個財寶啊，定係天上邊嗰個財寶咧？啊，幾時都係要緊守我哋嗰個心啊，因為呢個係會影響我哋嗰個永恆嘅，一定要選擇得清楚。好啊，跟住我哋好快脆咧要睇埋第二同埋第三點啦。咁講完嗰兩個財寶之後咧，主就係講話兩種嘅眼。佢話眼睛就是身上的燈，你的眼睛若嘹亮，全身就光明；你的眼睛若昏花，全身就黑暗。你裏頭的光若黑暗了，那黑暗是何等大呢？嗱，當然啦，我哋大家都知道啦，眼咧就係我哋睇嘢嘅，我哋即係睇得清清楚楚，我哋係知道嗰個睇清楚之後咧，我哋嗰個焦點係我哋集中嗰個注意力喺邊度咁樣。咁但係好有趣地咧，聖經咧好多時咧就係將心同埋眼係拉埋一齊嚟到講嘅。譬如約翰福音第12章第40節係咁講：主叫他們瞎了眼，硬了心，眼同埋心喺埋一齊，免得他們眼睛看見，心裏明白，又係眼同埋心擺埋一齊，回轉過來，我就醫治他們。原來咧兩種嘅眼實在主要就係指係兩種嗰個心態。OK，兩種嘅心態就係決定我哋嗰我哋嗰個選擇係點樣噶啦。咁首先咧就係第一種眼，就係眼睛就是身上的燈，你的眼睛若嘹亮，全身就光明。如果嗰個佢主就係將嗰個眼咧就係好似一盞燈咁樣，如果係光嘅咧，係嘹亮嘅咧，我哋睇嗰樣樣嘢有光咧就睇得清清楚楚。咁亦都係啦，如果我哋有一對好嘅眼，就係呢個嘹亮嘅眼咧，即係話我哋嗰個
睇嘢嗰個眼光係健全嘅，係純潔嘅，甚至係專一嘅。因為原文嗰個意思咧就係有 single 啊，一個專一係專係睇一樣嘢。嗰個意思咧即係話，如果我哋嗰個眼目係集中喺神嗰度嘅啦，我哋樣樣嘢睇得清清楚楚，我哋咧就唔會係呢個被呢個欺騙得到啦。相反嚟到講，你的眼睛若昏花，全身就黑暗；你裏頭的光若黑暗了，那黑暗是何等大呢？但係如果我哋嗰對眼係唔好，OK，嗰對眼係昏花嘅啦，即係話佢咧就係有毛病嘅咧，樣樣嘢咧睇到啦就係好污濁、好混濁，好似譬如你嗰個影相一個鏡頭。咁如果嗰個鏡頭嗰度污糟咗咧，影啲相出嚟咧，都係呢個污糟邋遢啊、蒙查查啊咁樣。咁啊，甚至另外一個意思咧，就係你係有複視嘅 double vision，即係話咧，你係如果係想一齊嚟到睇兩樣嘢嘅咧，你會睇兩樣嘢，實在咧你都係睇唔清楚嘅。而家啲科技或者係先進好多啦，咁但係舊陣時咧，如果我哋用相機嚟到影相啦，一係我哋咧就係嗰個焦點嗰個 focus 咧就係喺，譬如我想影近嘅，咁啊遠嗰啲嘢咧就係蒙查查嘅，睇唔清楚嘅。如果我哋想影遠嘅嘢咧，近嗰啲嘢咧，我哋亦都睇唔清楚㗎。咁啊呢個係一樣啦。如果我哋係想係睇又睇住地上嗰個財寶，又想睇住天上邊嗰個財寶，又睇住世界，又睇住神嘅話咧，我哋結果咧就係呢個睇唔清楚嘅，兩樣我哋都睇得唔準嘅。咁啊呢個壞嗰個眼咧，仲有另外一個意思，主就係喺馬太福音第20章嗰度教我哋嘅。馬太第25章嗰度係講乜嘢咧？就係講葡萄園嗰個嘅譬喻啊。葡萄園嗰個譬喻嗱，我簡單係從大家溫習一下，究竟係講乜嘢？咁啊有一個葡萄園嗰個主人咧，佢一早咧就係出去市集嗰度咧，就請啲人翻嚟喺佢嗰個葡萄園嗰度工作做啲勞工啦嚇。咁啊同佢哋講定嗰個價錢，就係每一日咧就係1文錢。咁就係請咗一班翻嚟啦。咁但係咧，到係中午嗰陣時，佢又再出去，或者太多嘢做啦，佢再請多啲人翻嚟。下晝嗰陣時都再出去，再請多啲人，甚至咧就嚟係呢個黃昏啦。佢都係出去係繼續請啲人翻嚟。咁啊，到係真係天黑啦，黃昏嗰陣時，呢個收工啦。咁咧佢咧就係派錢出糧啦。咁咧就係由最尾請嗰班係呢個出糧俾佢哋先。咁啊點不知咧？佢雖然嗰班人咧，只不過啦，或者淨係做咗1-2個鐘頭啦，嗰個主人咧仍然都係俾1文錢佢哋。咁啊嗰班一早係請翻嚟嗰啲人咧就話哇！佢哋做咁少嘅時間都係有成1文錢，咁我哋咧就係發達啊！今次咁樣，但係點不知咧，到俾佢哋嗰陣時咧，仍然嗰個主人咧都係俾1文錢佢哋，咁佢哋咧就唔高興啦，就係發牢騷啦，就係喺處埋怨。點不知嗰個主人就同佢講，佢話點解你哋喺處埋怨咧？我實在一早就已經同你哋講好嗰個價㗎啦。每一日係嗰個工錢就係1文錢。而家我俾足你哋，我冇俾少你哋㗎。我俾多啲後來做嗰啲嘅人，佢哋做個時間好短，冇錯，佢哋係做得好短嘅時間，但係我中意俾我自己嗰個錢佢，呢個係我嗰個錢，我中意俾幾多就係俾幾多。唔通我用我嗰個錢，我慷慨你哋我做好人，你哋就喺樹紅了眼，即係眼紅啊！即係話咧，你哋睇唔過眼你哋咧就係你哋自己就覺得
係呢個唔應該嘅咁樣啊。咁啊，所以另外一個意思話嗰個英文講話嗰個 bad eye 或者係 envious eye，一個係就係一個唔捨得、好孤寒、好吝嗇嘅眼。咁相反嚟到講啦，如果你係有一對好嘅眼，一個 good eye，即係話咧你係非常之慷慨嘅，你係好樂意係施捨嘅。好啦。記得翻頭先所講過嘅嗱，如果你係有一對壞嘅眼，你係好有一對嘅呢個睇唔開眼紅人哋嗰個眼你會唔會係好慷慨嚟到係樂意施捨周濟窮人呢？唔會啦，你淨係將嗰啲地上嗰個財寶啦，自己留翻俾自己，你就唔會係嚟到嚟幫助人。咁所以咧，嗰兩種嘅眼，亦都係代表兩種心態啦。根本咧就係對立嘅，唔會係同時擁有嘅。咁啊，或者仍然有人咧就話：哦，點解我唔可以一腳踏兩船咧？我咧又係積財寶在地上，我係盡量嚟到係揾錢。咁啊喺呢個世界咧，我咧就可以享福。但係我又咧就係幫下人手，我做一啲嘅捐務，係咁我又有積財寶在天，咁我咪係雙贏啊！地上又贏，天上又贏。如果你係咁諗嘅話咧，你可能咧就係以為自己咧仲聰明過，係仲智慧過主你實在咧就已經咧就係落咗係嗰個呢個圈套嗰度噶啦，你就已經嗰個眼咧就係睇唔清楚啦。首先咧，因為主一早就已經講咗，地上嗰個財寶咧就係唔靠得住嘅，唔會係長久嘅。你唔願意接納主教導嘅，你係以為自己嗰個諗法係仲好，就係你根本已經咧就睇錯咗啦。或者你咧就會係似翻係夏娃咁樣啊？記唔記得當喺伊甸園嗰陣時，蛇係引誘我哋嗰個始祖嗰陣時，係發生啲咩嘢啊？喺創世記第3章第6節嗰度係咁記載嘅。於是女人見那果樹的果子好做食物，也悅人的眼目，且是可喜愛的，能使人有智慧，就摘下果子來吃了。嗰條蛇咧就係對嗰個對夏娃咁講，佢話嗱，神咧唔俾你食分別善惡樹嗰個果子咧，因為咧佢咧就想淨係自己有智慧啊。你睇下咁實在咧你會得到係智慧，係好似神咁樣嘅。咁夏娃咧真係聽呢個蛇講，佢睇見啦嗰個果咧又係又靚，又係諗住咧就係食落去咧就係又香甜，一定係好好食噶啦。咁仲有咧就係有智慧，好似神咁樣。咁變咗佢係地上嘅，佢又享有；天上嘅佢又享有。咁佢咧就係聽蛇嗰個嘅說話，就唔聽神嗰個說話，結果就係罪惡就係咁樣入咗呢個世界，闖咗禍啦。所以佢就係已經係睇唔清楚，係跌落咗係黑暗裏邊。咁跟住最尾咧，主就係俾嗰個結論啦。喺第24節就係話，一個人不能侍奉兩個主，不是惡這個愛那個，就是重這個輕那個。你們不能又侍奉神，又侍奉馬門。或者有啲人咧就話，我打兩份工，服侍幫兩個老闆做工，點解唔得啊？咁樣而家有好多人咧就係，譬如日頭佢咧就係朝九晚五咧，就係同公司夾做工，但係佢想賺多啲，咁佢夜晚咧又做 part time 同公司月，咁點可以啊？我可以做兩份工㗎，兩個主人
咁啊，但係咧，原來咧喺呢個希臘文嗰個侍奉呢個字咧，就係特別係用嗰個字咧，就唔係普通你幫人做工咁簡單，而係一個奴隸係點樣服侍佢嗰個主人。啊，要知道咧，個奴隸咧就係屬於佢嗰個主人嘅。啊，佢係即係賣咗身俾佢。咁樣啦，一個主人會唔會係俾你又服侍佢，又服侍同時另外一個人咧？咁樣唔會㗎。每一個奴隸嘅主人都係要佢嗰個奴隸咧100%對佢自己係忠心嘅。咁啊喺舊約嗰陣時記得啦，係摩西當佢係喺見到嗰啲以色列人係呢個拜金牛嗰陣時咧，佢咧就係好嬲，嬲到咧就係連神俾佢嗰刻住十誡嗰兩塊石板咧都係掟爛咗。神咧就叫佢做翻一塊新嘅。咁啊，但係咧就喺出埃及記第34章咧講多一句說話，佢話不可敬拜別神，因為耶和華是忌邪的神，名為忌邪者。唔可以敬拜第二個神。你估神會唔會俾我哋又係一方面係敬拜佢，另外一方面又敬拜另外一個神，例如係馬門咧？唔會嘅，神係忌邪嘅，佢唔會容許我哋咁做。咁啊，就算喺新約啦，當主係俾最大個誡命我哋嗰陣時咧，佢就話喺馬可福音第12章，佢就話你要盡心、盡性、盡意、盡力愛主你的神。喺呢一節裏邊咧，4次就係講嗰個盡字，英文就係 all，即係話100%全部。如果你係盡心、盡性、盡意、盡力嚟到係呢個愛主你個神，你仲有冇一啲剩翻一啲嚟到係愛第二啲嘢啦？應該就冇噶啦。OK，同樣地，如果你係愛呢個世界嗰個財寶，你又想係話我愛主一齊得唔得咧？咁樣你愛其餘嘅嘢，你就唔會係100%全部俾晒係神嘅。神嗰個要求係全部，唔係90%，唔係99%，係全部。所以咧，我哋就係冇得係折衷嘅。我哋一定就係一係侍奉神，一係侍奉馬門。我哋要作一個選擇嘅。你係選擇邊個咧？咁樣時間過得好快啦。就嚟結束嗰陣時咧，我同大家係溫習一下今日講咗啲咩嘢啦。首先就係兩種嗰個財寶，主咧就叫我哋咧就唔好係呢個追求呢個地上嗰個財寶。因為地上嗰個財寶咧就係實在好似一個沙堡咁樣 ，sand castles 咁樣。記唔記得你做後生仔嗰陣時去沙灘玩，或者係細路嗰陣時，咁你好用心機起一個沙堡，整到好靚嘅。咁但係能唔能夠係持久嘅咧？咁樣唔可以嘅，因為當嗰個潮水漲或者係啲浪冚過嚟嗰陣時咧，呢個沙堡咧都會被沖去嘅。總之，如果我哋淨係積聚財寶喺地上嘅咧，就係到頭來就係白費功夫嘅。弟兄姊妹，你嗰個財寶係喺邊度咧？喺地上啦，定係喺天上咧？第二就係兩種嘅眼睛，亦即係兩種嗰個心態。如果我哋嗰個專注，我哋嗰個眼目係尋求神嗰個旨意嘅咧，我哋嗰個眼睛咧就係嘹亮嘅，我哋係光明嘅，睇得清清楚楚，行在光明之中。但係如果我哋想一腳係踏兩船，又係贏到世界，又係能夠係愛主嘅話咧，實在我哋已經係呢個分化，嗰對眼係蒙查查，睇差咗啦，喺黑掹掹嗰度睇唔清楚啦。究竟我哋係專心追求係呢個地上嘅事啊，定係我哋
專係求神嗰個國同埋佢個義咧咁樣。第三就係歸根究底，我哋一世人係究竟係有幾多嘅憂慮咧？就係由我哋嗰個跟隨邊一個係我哋嗰個主宰嚟到係決定啊，睇下我哋侍奉邊一個。如果我哋係侍奉馬門嘅，冇錯，可能喺地上啦，我哋會有一個短暫嗰個時間咧，我哋可以嘆世界享福嘅。咁但係咧，到永恆嗰陣時咧，我哋咧就係後悔莫及啦。當我哋一切個工程被火燒去嗰陣時咧，後悔嗰陣時都已經太遲啦。但係如果我哋係呢個侍奉神嘅，冇錯啊，呢個可能地上嗰陣時咧，我哋唔會係話好似有啲嘅有錢佬能夠係好享福啊，但係神咧就會係照顧你嘅。佢一早就已經應承過應許我哋，佢會係呢個供應我哋嗰個需要嘅。我哋可能喺地上邊會受少少嘅呢個苦，但係我哋而家受嗰個苦，當我哋同佢將呢個以後得到嗰個賞賜，嗰個得到神嗰個俾我哋嗰個嘅嗰個恩待我哋賞賜俾我哋嘅啦，根本係冇得比嘅。將來嗰啲嘢係好得無比，唔需要，根本係冇得比較嘅。究竟你係侍奉邊一個咧？係侍奉神啦，定係侍奉馬門咧？我哋低頭同心禱告，親愛主，我哋獻上感謝同埋讚美。好多時實在我哋咧就係為地上嘅嚟到係嘅嘢嚟到係憂慮。我哋係有憂柴憂米各樣嘅嘢，但係主你已經係好清楚講咗俾我哋聽，你會係照顧我哋，你叫我哋係追求天上嘅，追求天國，追求你嘅義，你樣樣嘢都會加添俾我哋。我哋教導我哋，開我哋嘅眼，聽我哋睇得清清楚楚。我哋係追求成就主你嗰個旨意，唔係滿足自己嗰個私欲。我哋係睇唔清楚嗰陣時，你係提醒我哋，主啊，多謝你俾我哋嗰個教導，多謝你賜我哋嗰個力量嚟到係追隨主你。感謝你嗰個恩典，奉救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求，阿門。